呢位食最近喺 Grab order 食物嘅時候呢，就 order 到一間水餃麵呢，佢嘅水餃呢真係好正啊，所以就特登揾響邊一度啦。原來響東區旺角茶餐室入邊有一個過鐵嘅檔口呢，佢又賣水餃麵啊，又賣過鐵噶啦，冇錯啦，認住個檔口就係呢個檔口啦。佢哋嘅招牌豬肉過鐵呢，同埋佢哋嘅水餃呢，係我目前食到咁多之中呢，數一數二好食嘅。我哋 order 咗一個水餃麵同埋佢嘅招牌豬肉過鐵，佢嘅過鐵同埋水餃入邊嘅餡呢係一樣噶啦。食落嘅味道呢，首先呢就有一個豬油嘅香味啦，跟住呢仲有一個蒜香味啦，同埋葱香味啦，味道呢係非常之夠嘅。至於佢嘅麵呢，同埋佢嘅豬肉片呢，就普普通通啦。佢嘅麵嘅口感呢，係板麵嘅口感嚟嘅。總體嚟講呢，佢嘅招牌豬肉過鐵同埋水餃麵呢，你哋可以嚟試一試噶啦。過鐵8溝半，水餃麵呢9蚊，我食嗰個話嚟食嘅。